嗱，各位朋友，我係 Billy，今次同大家咧翻 Evolution 嘅系列啦，會同大家開 TB Evolution 3，亦都會比較下 Evolution 2上面咧 Evolution 3進化咗啲乜嘢嘅。嗱，呢度多謝路人月借出晒所有 Evolution 俾我啊！即刻同大家開始。嗱，上一集咧我哋講到 Evolution 2呢個係2001年嘅一架產品嚟啊。咁咧每一年都差唔多出一架嘅，當時啊 Evolution 咧就係00年，呢個01，呢個咧02年啦。究竟一年有咩大改變咧？好，個盒就冇乜大改變啦嚇，睇下裡面，睇下價錢。首先睇價錢先嚇，35,800日元 Evolution 2。37,800日元 Evolution 3， 嗱，每一架咧都有少少加價嘅。咁個外貌咧，大家能唔能夠好快睇到究竟有咩大改變咧嚇？嗱，呢一個角度比較兩本說明書會唔會容易啲咧？咁最大嘅改變咧，開估咧當然就係個摩打嘅左右位置啦。Evolution 2咧仲係好似我哋現在嘅 Touring Car 咁咧，將個摩打咧擠架車嘅左面嘅。咁但係咧，唔知點解幾時開始咧，啲人覺得，咦？如果係直軸嘅話，個摩打咧轉一個方向，架車又會反方向咁喐嘅咧，可能擠喺車嘅右面會好啲。咁而家你見到所有嘅直軸車，假設有直軸車嘅 Touring Car 嘅話咧，咁佢哋嘅摩打咧都喺車嘅右面嘅。咁而我哋嗰啲皮帶車咧，大部分咧都係應該全部啊，應該咧係將摩打擠喺車嘅左面啊，呢個最大嘅分別啦。咁咧，如果玩過 Evolution 2又玩過 Evolution 3嘅人士咧，嗱，我冇機會啦，因為呢啲盒咧，就算我俾我買到咧，都未必會砌。咁多年前嘅古董嘢，咁又咁珍貴啊！咁但係當年曾經玩過 Evolution 2又走去玩 Evolution 3嘅朋友咧，麻煩你都講下你嘅經歷啦，會唔會咧將個摩打擠咗喺由左面擠咗喺右面，係架車嘅特性係好大改變？我相信呢度有好多高手咧係玩田工嘅，亦都玩呢個直軸車嘅，又玩過呢兩架車嘅，盡可能分享下。咁我仲識得好多朋友咧，佢哋玩嗰架俄羅斯嘅直軸車嘅700，咁咧亦都係將個摩打咧。有啲咧版本嚇，將個摩打咧擠喺架車嘅右手面嘅，就唔係好似 Evolution 2或者1咁咧擠喺架車嘅左面嘅。咁佢哋都話咧嗰個摩打轉一邊，架車就會另一邊反方向咁喐嘅。咁係會影響嗰架車嘅特性嘅。咁尤其是咧，由於我哋嘅 track 咧大部分都係順時針嘅，可能咧個摩打擠喺右面咧就圈速咧就會有所進步啊！咁尤其是呢一點嘅，希望多啲分享下咁多位朋友。嗱，我上一次都有預感咧，覺得 Evolution 2咧呢一度呢個突出嚟嘅部分咧係好容易磨蝕嘅。咁果然咧 Evolution 3咧就有所改變啦。咁啊 servo 雖然擠咗喺呢邊咧，但係呢邊都平咗啦。咁我而家你就比較下嗰兩塊真嘅物件。嗱，我而家發現咧用料就差唔多，你睇下嗱，左面就係 Evolution 2啦，的確係突咗一粒 servo 位出嚟嘅嚇，個 servo 嗰粒螺絲，但係咧右手面嘅 Evolution 3咧 servo 去咗另一邊啦，咁當然而家要調翻轉咁睇啦嚇，咁但係佢又收咗入去喎，即係話個 servo 咧真係拍咗埋去裡面，而嗰條軸咧可能咧就要高少少咧避咗個 servo啦，呢個係最大分別啦嚇，咁另外咧。仲有個大啲嘅分別咧，就係當我拼埋兩塊底板嘅時候咧，發覺 Evolution 3咧比 Evolution 2咧窄咗，我諗兩邊都有超過3mm， 即係窄咗總共窄咗6mm 或以上啦，即係冇咁闊嚇，呢度收窄咗。但眼力嘅朋友亦都咧會察覺到，咦？呢兩個突出嚟嘅位。再加埋呢兩個突出嚟嘅位咧，分鐘就係可以較 droop 噶啦嚇，下行程嘅。咁我估計依架車咧真正係可以咧係調校下行程啦。咁下行程咧包括咧需要
嗰個搖臂都有所改變嘅，因為之前嗰個版本咧 Evolution 2同埋1個版本咧個搖臂咧就冇下行懲教嘅，咁呢個咧就有啦嚇。咁個摩打窿咧去翻長方形，就唔會話好似上次咁呢一個梯形嘅。咁其他嘢咧，而家暫時我望到咧就冇乜大嘅改變嘅。咁嗰兩個油壓架咧，亦都再纖細咗啊，比較上。咁而家呢度有一塊咧。應該咧就係個泵把上面嗰塊碳板，亦都纖細咗啊！好啦，現在咧就比較下兩個下搖臂啦。車頭嘅下搖臂咧，你會發現咧，左面呢個 Evolution 2咧，佢有個部分咧就伸咗向前，跟住打橫嘅。但係 Evolution 3咧，就係我哋好多皮帶車都使用嘅嗰種臂啦。我相信而家都仲有車使用嘅，我都仲用緊呢個臂咧。嚟玩緊嗰架XV02嘅，咁呢個臂咧應該有好多嘅皮帶車都使用。嗱，拎出個實物嚟比較啦。嗱，左面呢個咧 Evolution 2，右手面呢個 Evolution 3，同樣方向、同樣嘅一條臂啊，即係應該咧就係左面嘅前搖臂嚟嘅，前下搖臂。咁你見到咧纖瘦好多 Evolution 3。仲冇咗呢個突出嚟向前咁，即係話個車頭都可以短啲啦嚇。咁亦都咧見到個物料係有分別，淨係睇顏色咧知道呢隻帶微黃啲嘅，冇咁黑色嘅。呢隻立立令嘅，靚啲嘅。呢隻冇咁靚嘅，睇嚟呢隻咧加咗碳喺裡面，咁啊相對應該硬啲啦嚇。而家大家望到嚇，好大分別。好，睇埋車尾嘅搖臂咧。同樣方向，同樣係嗰一個位置嘅下搖臂咧，你睇下都收窄咗，唔會突咗喺呢邊。咁啲窿位其實好接近嘅，都係兩個窿啦嚇。咁但係物料上咧，亦都係有頭先所講嘅加咗碳同似乎係冇加碳嘅物料啦。相信呢隻就硬好多。第二代嘅轉向同第三個代嘅轉向咧都有大分別嘅。第二代嘅轉向咧用一個推桿，當然左右亦都調轉咗啦嚇，因為嚿電嘅位置都調轉咗啊。係第三代咧用一塊碳板，再加啤領啊，咁呢度虛位就再減少啲啊。原本嗰個咧用一個推桿波頭咧，波頭係有少虛位嘅，啤領就好啲啦。咁咧實物喺呢度咧，雖然喺個包裝裏面啦，見到塊碳板啦。咁同埋嗰個轉向啦，都係用一啲黑鐵色嘅物料咧嘅7075嘅物料咧造成嘅。咁呢度有啤領，又有surface 保護器嘅彈弓條啦等等。嗱，原來個單向都有所改變啊！呢個 Evolution 2嘅，咁啊一樣咧用翻一個瓦叉盒咧去裝住佢嘅。咁你話嗰個工序幾麻煩啊？要砌埋嘅。但係咧 Evolution 3咧，原來一嚿金屬直接嚟就咁上實就得啦嚇！呢個係一個好大嘅進步嚟。又睇一睇個部件啊！呢個就係個單向啦，好簡單就咁上落去嗰個珠叉盤嗰度咧，變成車頭嘅單向。我又直接睇埋咧，哇！原來個瓦叉咧，個珠叉咧，尾個珠叉咧都換咗膠，黑色膠嘅尾珠叉。咁 Evolution 2咧用金屬嘅。咁你 Evolution 2嗰個版本咧，同 Evolution 1一樣咧，用一個金屬嘅珠叉嘅部件嘅。嗱，現在咧嗰陣時咧 ，Evolution 3咧仲用咗個膠嘅珠叉啦嚇，咁啊一定輕好多啦。咁但係咪襟啲咧？其中有啲位一定係襟啲嘅，因為咧嗰啲狗骨位咧入去嗰度磨損咧，亦都少啲嘅。咁亦都唔使嗰個 Evolution 2嘅呢個部件咧，再加出面有金屬咧，好論盡嘅其實。睇翻呢幅圖咧，就見到 Evolution 2嘅珠叉。同埋 Evolution 3嘅珠叉有咩進步啦？簡單好多，輕好多嚇。咁轉動部分輕咗好多咧，大家即係心理，無論係心理同埋實際上咧，都有進步好多嘅。睇埋呢個部分咧，我已經覺得 Evolution 3同埋 Evolution 2咧係爭得好遠啊。例如咧，
第二代嘅仲用一個咁嘅形狀嘅波箱，即係話咧佢仲要加一啲零件咧，先可以撐住嗰啲油壓架嘅東西嘅。但係你睇去到 Evolution 3嗰個波箱幾簡單，加一嚿呢個應該係金屬啊，跟住碳板，仲可以前後咧將瓦叉個珠叉同埋嗰個頭單向咧就咁樣攞出嚟。咁個設計係簡單好多，輕好多。咁而個鏡頭咧可以見到 Evolution 3咧第三代嗰個波箱啊，頭尾波箱係前後夾埋嘅，就唔係上下嘅嗰啲等等啊嚇。前後夾埋咧就可以做到咧隨時簡單地拆到嗰個頭嘅單向啦，同埋個尾珠叉。哦，原來呢個係膠嘅 ，OK， 咁啊成個都係膠啦嚇。好簡單，嚟同大家比較下啲金屬件啊。左面係 Evolution 2嘅，右面係第三代嘅。咁呢個摩打座好似好相近，但係其實摩打座咧都減省咗嗰塊摩打片嘅，直接咧可以用螺絲收實個摩打，就唔使加多塊摩打片喺前面。咁另外咧有啲咧車頭車尾嘅下臂嘅固定金屬件啊。咁呢一度咧，即係 Evolution 2咧，嗱嗰塊摩打片啦，仲有咧頭尾波箱仲有多幾嚿嘢，咁淨係講重量咧，呢兩包嘢都爭得好遠啊 ！Evolution 3嘅好明顯係輕好多，同埋簡單好多。嗱，呢個角度可以比較到第二代同第三代嘅 bearing 盒，原來都有分別嘅，形狀就好似啦，但係咧你睇下佢有兩個機米位，咁令到你嗰個機米咧兩粒咧可以好硬咁好固定嗰支偏嘅，咁如果呢得一個嘅，有機會支偏係喐多啲。咁亦都咧物料上咧有碳嘅，似乎冇碳嘅第二代、第三代咧啲膠料都有碳。嗱，兩個 C 座都有大分別㗎，除咗物料唔同，呢個咧第二代嘅打洞咁上住上搖臂。呢個第三代打橫上住上搖臂嘅，即係話咧，你可以喺呢度攝片咧，令到嗰個上搖臂咧有上下嘅，可以校到少少嘅 roll center 嚇。呢個亦都係一個進步。壓套油壓似乎咧形狀就冇大分別啦，但係啲顏色係有分別嘅。咁唔知有冇啲咩特別嘅 coating 啦喺第三代啊？咁我唔肯定啊。總言之就係形狀上係冇大分別，但係咧通常呢種咁嘅顏色又話唔知有特別嘅 coating 啊，咁大家留意下啦。咁啊第二代咧得兩條防傾桿，車頭車尾。第三代咧有齊6條防傾桿啊，車頭車尾，紅色一定係最遠啊。咁咧藍色跟住黃色啊，黃色應該咧係中間。藍色咧就最硬啦嚇，咁咧彈弓都唔同喎，我懷疑咧紅色軟啲嘅，黃色係硬啲嘅，即係第三代咧佢送咗套硬啲嘅彈弓俾大家。原來嘅六角都有分別啦，第三代嘅六角咧有埋呢啲螺絲仔咧去咬緊佢嘅，咁呢隻咧如果分開買咧都好貴嘅嚇。第二代咧就冇螺絲咬緊嗰一套啦，亦都有改進啊。嗱，第三代咧仲送咗一包唔同顏色嘅 collar 啊，第二代我唔見到啲咁嘅嘢，可能都有嘅，但係咧就冇咁多用顏色去分辨嘅厚度啊。呢個第三代先特別有。咁之前第二代講過啦，突然間叫你剪開一啲膠料嚟分別砌好嗰個防傾桿咧，嗱第三代就唔使啦，真係有個獨特嘅形狀嘅膠料做呢樣嘢。咁跟嚟第三代咧，仲有啲特別嘅間隔，去隔開嚿電同埋嗰邊嘅電子零件喺條軸嘅位置嘅。咩條軸嘅位置有乜即係包住，等你唔會整花嘅。咁呢個亦都係一個上下碳板嘅一個鞏固嚟。咁我就唔知道嗰陣時啲人咧會唔會識得上唔同嘅螺絲咧，去令到上下咧嘅扭動多啲同埋少啲啦嚇。咁而家個說明書好似咧就冇講清楚，咁
咁啊，當然咧嗰陣時嘅世代就可能唔興呢一樣嘢啊。嗱，呢度咧就睇到壓住泵把嗰兩塊碳板嘅形狀分別啦。左面呢個咧就係第二代、第三代咧再纖細啲。嗱，原來嗰啲油壓板咧，除咗纖細啲咧，仲有好大嘅分別啦。呢個第二代嘅下面嗰啲窿咧得一個嘅啫。第三代咧有幾多窿俾你選擇嗰個 roll center。嗱，佢靠咧選擇唔同嘅窿咧，做到唔同嘅 roll center 出嚟。咁啊，上面就冇大分別啦嚇，但係下面咧就真係好大分別啦。咁咧，其餘嘅第三代嘅嘢咧，似乎同第二代啊冇大分別嘅。不過啊，路人乙咧額外買多咗好多嘢啊，全部改變藍色嘅一啲金屬物料。睇下哇，有咁多呢啲嘢嚇！即係原本咧係黑鐵色嘅，如果你想變做藍色咧，你就買呢抽嘢啦，15,800日元，咁即係差唔多800零蚊買到呢盒嘢。咁啊，仲有啲乜嘢 option 咧？佢仲買咗塊碳板我嚟撳住個頭單向嘅嗰塊碳板啦。仲有塊 Derlin 係咪 Derlin 嘅咧？係 reinforced differential joint 咁即係白色嘅珠叉零件。咁啊，原本咧 Evolution 3咧就比較黑色嘅，咁白色可能硬淨啲啩。咁佢又買咗呢個咧 Upper Arm Aluminum Mount， 呢個就係車頭定車尾咧，唔知道啊。又係淨係 Evolution 3先適合用嘅，咁都2100日元嘅。咁佢又買咗呢個金屬嘅尾 bearing hub 咧，又可以調校 roll center 嘅。咁呢個正，即係如果買咗呢架車，不過3000幾日元嘅，仲要有一度嘅 toe in 嘅。OK， 好特別嘅一件物件啊！咁如果觀眾仲有興趣睇翻 Evolution 2，究竟即係之前你錯過咗啲咩部件啊嗰啲咧，咁你去睇翻之前嗰啲片啊，就會講多啲關於 Evolution 2。咁今次咧主要係講 Evolution 3有啲乜嘢改進嘅。咁咧而家我睇到咧，如果我係當時買咗打算買，亦都有2盒選擇，我梗係揀 Evolution 3啦。好明顯嘅大改進啊！好多嘢都進步咗。嗱，但係一個咁完善嘅 Evolution 3已經咧經歷咗2代嘅改進啦。點解仲喺1年鬆啲之後又有 Evolution 4咧？究竟仲有啲乜嘢可以突破咧嚇？嗱，呢度再次多謝路人乙借出晒所有 Evolution 俾我，可以同大家一齊分享下。如果喜歡呢啲片嘅 like share 同埋免費訂閱啦，揾翻播放清單裡面 Tamiya's Evolution Series 咧，你就會揾翻呢3架或者未來嘅5架啊，總共有8架嚇。如果喜歡其他嘅 Tamiya's 嘅產品咧，我亦都開咗好多田工嘅產品，包括新同埋舊嘅。咁你可以揾翻 Tamiya's Vintages 咧，可以揾到晒所有。追蹤住我，隨時同大家見面嚇，拜拜。